你捉神獸嚟㗎，但係用嗰啲原野球會捉到神獸咩？喂，阿叔，佢做咩啊？佢話佢冇力喎。大甲，大甲廢嘅大甲，點解西遊都係廢？陽光烈焰喎，呢度攞到咁正嘅，俾腦噴學啦，係時候一嘢俾腦噴學啦，可以俾人趕出嚟喎，再入過去先。一開始行上去右上角，衝啊！喂，建設中禁止入內，老味啊！未建設好就開放，哇！呢度冇喎，要嗰個單車先去到喎。哇！真係有神獸喎！呢個世界真係傻喎！呢個世界傻噶喎！喂，打佢！原來打嘅要黐線點？呢隻咩屬性啊？呢隻？呢隻咩屬性啊？哇，咁乸痛嘅喂！黐線 ！X 6妖，純妖啊！純妖咁即係用咩打佢啊？哇！你玩 Q 晒啦！呢架袋龍都唔夠打喎。啱啦，子彈拳。哇！命中要害，太好啦！哇！俾佢黑住啊！黐線，做乜刮貨？咁佢咪死咯！唉，戇居咗嚟噶。喂，使唔使咁痛啊？食翻個藥先。邊個去做神獸？捉硬佢啊！Furdo， 嗨，我喺發高嗨，8萬噸角擊，好彩高防啫，高防小子，怕光怕毒，但我冇毒招啊，嗰招毒係真係毒佢喎，令到佢中毒啊真係。芳香療法。係啲咩療法？我想問呢個，一股香氣慢慢咁湧上嚟。喂，使唔使打死咗啊？係咪黐線㗎？冇腦。喂，冇腦喎呢隻嘢。好賤啊！冇理由捉唔到嘅。唉，save先。佢用密攻咁唔係加密，嗰個咪加密防咯。妖！我呢隻嘢好屈機喎，呢隻嘢咩吸收之吻喎，黐筋嘅喎，打人一嘢嘴落嚟之後吸血喎，癲嘅。
太好仔，我啱啱開啫。啊！好，高級球就決定用你啊！高級球上啊！哇 ，fuck， you suck！ 呢個世間所有嘢都俾佢一下秒咗，有意思咩？有冇咁難捉啊？喂頂，邊個擠啲垃圾紙喺我同糖度啊？你啊，講緊你啊！食糖先，食糖就會捉到精靈。捉到啦！我都話食糖就會捉到啦。太勁！腦金、符碌。黐線，不過呢啲嘢都係講機率㗎啦。你講符碌呢個個名啊，話俾你聽呢個名啊，呢個個名叫咩啊？呢個個名我諗下先 ，Italy hello。叫謙僻，囂文啊，囂文先話好啦，俾你咧，叫囂文啊，幾勁，咁都係要加埋你後面嗰個字，叫咩？Kai，恭喜你成為咗神獸走了。